當然係身體健康，咁希望今年可以做更加多嘅 project 咯。希望因為而家籌備緊唱片啊嘛，咁 plan 緊4月出，咁希望今次嘅唱片可以大家都會中意啦，因為係第一次自己出嘅碟，年年都會翻去食團年飯。如果唔翻去食團年飯，我爹哋會反面，因為咁多節日嚟講呢，聖誕又好啦，即係英式嘅新年1月1號又好啦。呢個農曆新年係最重要嘅。我應該都唔會休息太耐，因為要翻嚟錄歌噶啦。但係可以起碼1、2、3有5日都幾好啦。講真啊，真係咁多年第一次呢，同公司同事食團年飯。咁我覺得我公司係一個好大嘅家庭。咁我同家姐咧喺香港冇自己嘅親戚啊嘛，冇屋企人。咁我公司嘅同事就係我香港嘅屋企人咯。咁所以我覺得搞咁樣嘅一齊食飯，一個好溫馨嘅事。同埋我哋公司好多位 artist 都唔係香港人，所以令我哋會覺得有個屋企嘅感覺，溫暖咯。因為其實好多時咧喺香港，有時約朋友食飯啦，咁佢哋都話：喂，今日過冬喎。咁我都覺得，哎呀，好似好空虛咁。人哋過冬同屋企人食飯，但係我又冇人同我食飯。咁所以團年飯同同同事係好嘅。其實我由第一年出道，我都有派大利是噶啦。係啊，係一個好似大家身體健康，同埋俾啲公司同事覺得真係多謝晒啦，大家咁辛苦。我 Ray 喺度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事事順利。